歡迎收睇《東張西望》啊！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啦，有一幅世界著名畫作咧，就叫做《最後的晚餐》。但原來呢個世界上咧，亦都有最後一份快餐嘅。嚇！快餐周圍都有噶啦，點會係最後一份啊？嗱，話説咧，冰島喺十年前啦，因為金融風暴啦，令到一間咧國際連鎖快餐店都做唔住啊，要全面撤走。咁喺結業嗰日咧，咁有居民咧就買咗一份漢堡包同埋薯條啦。點知擺咗十年啊，到而家都係冇腐爛，仲入埋博物館添。咁啊，餐廳就解釋啦，食物要腐爛咧，就同呢個空氣水分有關。咁如果水分不足啦，咁誒唔會產生毛菌，所以就冇變啦。哇，咁講法真係好過食防腐劑喎。咁我都移民去冰島啊，可以長青不老啊嘛。不過有啲嘢話變就變嘅。樓啊樓啊，好多樓啊，可惜全部都唔屬於我嘅咧。香港地樓價比天高，莫講話要買樓上車，就算只係想要個蝸居棲身，都唔係咁容易噶。好彩有發展商尋日宣布會借出錦田江下圍大約43萬平方尺嘅中地俾政府興建為期7年嘅過渡性房屋項目，預計有2000個單位，可以容納7至8000人，暫解燃眉之急。不過有住喺發展項目側跟嘅村民對呢個方案就唔多歡迎啦。唔想。因為其實真係個我頭先都講過，交通配套做唔到啦，空氣會咩啦，同埋就係話你收咗其實係咪真係會係一件好事呢？因為我哋住開你見咁大地方，喺我哋嚟講擠迫啦，嗰、那個保育啊嗰啲咧，我會覺得係真係少咗咯，因為你咁大面積收咗地方，咁冇曬啲菜田，冇曬啲嘢，淨係起屋，咁你諗下環境啦。保育啊，即係各方面我都覺得唔係咁好。據我哋了解，江下圍一帶一般都係中地或者農地，有原居民喺度定居，亦都有租户喺度租田耕作。喺項目地段入面，仍然有5至6個租户喺度作業。謝生由佢爸爸嗰代已經開始喺度租地，而家租緊50000尺嘅地方，面對突如其來嘅收地，佢都表示失望啊！政府應該用土地收回條例咯，全部一次過收過，收曬。如果你咁樣收嘅話，我哋喺度種咗幾十年嘅，冇得安置咯。即係如果佢真係收地啦，你最大嘅意願係點樣呢？可以揾翻一啲地租翻俾我哋種翻嘢咯。一個如果唔係嘅，手停口停咯。其實都幾係㗎，幾彷徨㗎。又因為有兩個僆仔喺度咧，咁又冇地方住，都幾係嘅。佢一嚟到一毫子都唔想俾我，叫我走。呢一带除了中地和农地之外，原来还隐藏着一个3级历史建筑。我身后的江下围咧，佢系3级历史建筑嚟噶。不过见到佢杂草丛生，应该都好耐冇人打理过啦。虽然行入去好似要探险咁款，但其实呢度历史相当悠久，系一座1933年已经兴建嘅客家式住宅，包括一个主楼、一个工人宿舍同一个门楼。有巨型高大的原石柱，又有各种石刻和雕花，相当有特色。不讲不知，香港沦陷期间，日军曾经进驻在这里，直至二次大战结束之后，这里还做过临时警局，是八乡警岗啊。不过随着今次兴建过渡性房屋，这座古迹都会复修活化，开放给公众使用，希望到时可以在发展和保育之间拿到个平衡，人人都欢喜啦。Patrick Sir 之前睇呢個流行經典50年咧，喂唱歌得喎、啊，其實咧我都幾唱得嘅，不如揾日夾啤咧。喂，係啊，好啊，嗱，監製聽到啦嚇。喂，講起唱歌咧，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對我哋健康都有幫助嘅喎。據專家講咧，一個60公斤嘅成年人咧，唱1分鐘歌咧就可以消耗20個卡路里，咁即係唱連續2個鐘頭歌咧，就可以等於行咗4個鐘頭山啦。不過我就唔明啦，點解阿肥媽仲可以 keep 到而家嘅身形咧？哦，肥媽都夠膽講，你都係乖乖地睇下啲前輩表演下啦。All my troubles seem so far away。 皎潔的月夜，醉人的沙灘，出現了5個鐘頭，沉醉於自己的歌聲中。沒錯，就是牛下女高音歌5個鐘頭，拍緊外景還要重拾青春，他們個個歌神上身，未埋位先唱歌。呢晚嘅剧情讲到，佢哋嘅雅兴被人彻底破坏，冇错啊，系大妈着实睡衣嘅大妈，好我攞好多支啊！大妈一个波飞过嚟，代容就中晒头奖，呢个动作瑞伟争住出手啊！三二 action！
家人，哇，哎呀，家。五个钟佬喺沙滩谂住重拾青春，想当年佢哋嘅 yesterday 又系咪咁嘅咧？咁会唔会咧？以前咧都系咁样唱下歌仔啊，识下女仔咁咧？呢个要问阿代容先。我哋嘅发言人，我太后生嗰阵时唔系好记得，佢多到唔记得。唔系佢而家呢个时间咧系唔可以讲呢啲嘢。系啦，我知道。讲得住，讲得噶，讲咗好大镬啊！以前嘅嘢说不得，不过而家就好唱得，简直系手到拿来啊！你哋越唱越上瘾咯，咁会唔会拍完剧之后成立翻个男团出嚟咧？有得谂喎，佢谂咗好耐，佢谂咗登台噶啦，直情系咯，咁快，即系谂下大家可以做啲咩啦？勾完勾穗位啊，打凌空翻啊，打杂技啊，咁样有谂噶，有谂噶。诶，蒋志刚除咗眼镜就算啦，咁真系好吸引啊！喂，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咁美丽嘅海滩啦，跟住咧吹住海风，咁不如就俾我有个少少请求 ，jam 翻一两首歌俾我做下 live 得唔得啊？都唔系 jam 嘅创作嚟噶，系啊。虽然呢只歌都唔知喺边度嚟嘅，咁啊，但系总之啲歌词系肯定创作嚟噶啦，创作啊，系啊，吓。咁我就好，仲记得系嘛？我哋清下喉咙先。得得得，咁啊吓 ，OK。高音泪流下，我系吴代用。我叫张志光，我是郑经纪，我是曾伟权，我叫欧瑞伟，牛下女高音。老不實位咧就係美德嚟嘅，最近有人喺巴士上邊咧就執到嘢啦，於是乎咧就擺上呢一個社交平台咧就叫人領翻個失物嘅。不過啲網民咧就將個重點放咗去第二度喎。冇錯啊，因為早兩日咧有個小學生就留低咗本功課簿啦，留喺筆袋喺個座位上面啦。但係咧佢個象真度，你睇下個筆袋象真度實在太勁啦，所以大家有時睇唔出啊。大大條紅衫魚真係好潮啊！哇，望落咧真係好似條魚㗎，不過無論點似都好，都唔及佢哋咁似條魚啊！每个女仔都有个梦想，就是成为童话中入面嘅主角啦。咁你心目中嘅主角系边个啊？呢度就公主、美人鱼同仙子，你会想做边个啊？仙子咯。我会拣做美人鱼。美人鱼点解嘅？因为咧，我好想去海底度睇下唔同嘅鱼嗰啲。如果一日你系美人鱼，你会做啲咩呢？我会在海道周围游，看看有什么好玩。除了仙子，几乎个个女仔都想做美人鱼。唉，咪发梦啦你，学佢咁咪做到咯。因为觉得美人鱼在深海畅泳的情景实在太优美了，所以 Iris 不单止将自己变成条美人鱼，还开班授徒，等女士们将儿时的梦想化为现实。我觉得美人鱼泳池呢样嘢咧，除咗系靓啦、健康啦，其实仲有一个好背后一个我觉得好重要嘅理念，就系即系可能由细到大睇美人鱼，即系我相信大家人都系睇卡通睇先啦。咁可能身边有好多人都会同你讲呢样嘢系假嘅，咁我相信好多女孩子可能细个都会俾人烦到，即系可能大人会同你讲话假噶，唔好再烦我啦嗰啲啦。咁但系就系一个运动可以话俾你听，如果你去努力去做一样嘢，你去学，你去练习。因為最重要呢件事是要學的，即係唔係你淨係買一條魚尾翻嚟，你就係美人魚咁樣。咁然之後你就會做到呢一啲人哋話俾你聽唔會做到嘅事情。要做美人魚，唔一定要係美人，不過就一定要有條尾啦。呢度有各種款式嘅魚尾，有似錦鯉啦，有似孔雀魚啦 ，Iris 仲話有似鯊魚嘅款式添啊！除咗出水要靚，最緊要就係落水能遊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魚尾雖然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啊，唔同嘅顏色啦，但其實都係一啲泳衣布料嚟嘅。咁佢係好有彈性嘅，唔同嘅人啦，唔同嘅身體嘅 size 都可以著到嘅。呢個就叫做單殼。咁當佢游水嘅時候，就好似蛙鞋嘅功能咁樣咧。咁所以我哋著住呢個魚尾就可以有一個推進力啦。将单扑套入透明胶套，再放入鱼尾泳衣入边，一条美人鱼随时就可以诞生啦 ！Mandy 即将由美人演化成美人鱼，由陆地靓到入水底。为咗唔俾佢靓晒，老师决定揾多两位同学一齐嚟上堂啊！
咁細個都有幻想，如果好似美人魚咁樣係點樣游水咧，又想體驗一下咯。同埋我聽啲朋友講話，著呢條美人魚尾咁樣游水咧，係可以瘦身噶。做美人魚最基本嘅目標都係喺水底影張靚相、拍條片啫。所以美人魚泳術首先要學習嘅就係水底看眼，冇難度啊。跟住仲要學識呼氣，咁先可以將自己定喺水底影靚相噶嘛。再學埋以腹部、臀部、腿部有規律咁樣擺動前進，就可以進展優美泳姿，成為一條不折不扣嘅美人魚啦。当几位同学都熟习晒美人鱼嘅泳姿，就可以到戏玉将自己幻化成为传说中嘅美人鱼，摆 pose 影靓相啦！各位观众，靓到跌落水抌一声嘅美人鱼正式登场，佢哋而家就可以暂时摆脱陆地上嘅烦忧，专心喺水底享受做美人鱼嘅乐趣。喺呢个时候，最重要嘅梗系摆靓 pose、影相同埋 act like 啦。唔知 Mandy 对自己嘅表现满唔满意呢？因为本身我系唔识游水啦，我又好惊水嘅，咁我总共咧就应该学咗45分钟左右啦，咁但系咧都算，我觉得系比我想象之中咧唔算话好难嘅，因为可能我啱啱学咧，咁就唔系话影到啲好靓嘅相咯，但我觉得对一个唔识游水啦又惊水嘅人咧，可以喺个水度擘大眼都算影到张几靓嘅相咧，我觉得已经系好好噶啦。不过想做美人鱼，除了要体力和毅力，还要财力，因为参加一个体验班大约都要成3000元的。迟些还有小美人鱼课程，到时就连小朋友都可以实现做美人鱼的梦想了。回来东张西望，泰国清莱的睡美人洞去年6月就发生了一宗因为洪水导致到一队青年的足球队被困，不过最后大家全部获救。不过自此以后这里就成为了全新的旅游景点，很多来自世界各地的人都来到打卡。不过其实这个洞穴都还未开放，但由即日开始泰国当局就会正式开放这个睡美人洞给游客参观。哇，泰国政府真是厉害，一个转身将大家又怕又黑蒙蒙的东西化做旅游卖点。不过以下这件事都是黑蒙蒙，但絕對不是賣點咯。公屋不俾養貓，不俾養狗，就係人都知啦。不過聽聞呢度有個單位懷疑養咗一啲好得人驚、人見人憎嘅動物，究竟係咩咧？究竟係咩咁得人驚呢？哇，係老鼠啊！隔住氣出塊玻璃都見到啲老鼠家族喺呢一個公屋單位入面開 party。呢度有一隻，隔篱仲有两隻，哎呀，睇下佢哋跳嚟跳去，玩得几开心啊！唔知系咪一家大细，连埋三姑六婆都住喺间屋入面呢？今年1月到咧，进出门口咧就发现到对面嗰个单位咧就经常有老鼠出没啦。曾经喺个单位窗口。同一時間見過有5隻喺裏邊喺度活動緊咯。咁平時有冇見到佢打開門？有冇望到佢裏邊屋裏邊嘅情況係點樣㗎？佢長期冇清潔啊，或者執埋啲雜物啊堆埋一齊啊，即係我哋嚟講就係垃圾咯。間屋咁污糟，成班老鼠長期住喺屋入面冇人理不特止，仲爬埋入去隔離鄰舍嘅屋入面，咁自閉啊嘛！喺個窗口入定係？係窗口側邊窗口，依度都有，依度都見過一隻。依度佢又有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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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你係你間屋咧最多見到有幾多隻咧？試過2隻。即係死咗嘅定係生？喐嘅，生嘅。喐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哇！咁你哋驚唔驚啊？死咗捉咗5隻，死咗捉咗5隻㗎啦，已經黐咗5隻㗎啦。黐即係老鼠膠黐咗5隻㗎啦。係啊，見到佢喺條渠嗰度爬咯。啲水渠啊，幾大隻左右咧？啲老鼠幾大隻啊？好似咁大，唔識講喎。總之就咁大啦。大隻好大隻啊！係啊係啊，好大隻，好大隻㗎。有另一户鄰居仲話有人養到啲老鼠越嚟越大隻。初初見咧就可能手掌咁長啦，咁大概一個禮拜之後咧，只老鼠係已經係差唔多筷子咁長咯。因為有朋友都試過屋企有老鼠係。小朋友是病足個幾月咯，即係又屙又嘔咁樣，即係啲細菌感染咗。係啊，都好驚。啲老鼠又大隻又多細菌，住喺呢一度要點樣防備呢？消防處攞嗰啲膠黐咗3隻，跟住最後咧有啲嘢食，如果有面咧，跟公仔面，如果放出嚟咧，我哋好耐啦冇啦，放出嚟佢又會有走到入嚟嘅，前後窗啲生動物咧就避免咗咯。但不可以冇空氣噶喎，有時。有冇話用過啲咩方法去捉啲老鼠啊？
用呢、這個咯，即係用呢嚿嘢嚟嚇佢嚇走佢咯。有啲聲音出嚟嘅啲嗒嗒聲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係買咗幾多錢啊？係咪都係自費定係點樣？自費嘅呢、這個$500+到咯。係啊，即係為咗捉老鼠真係各出奇謀。係啊係啊，你有冇計過自己即係為咗捉老鼠使咗幾多錢啊？差唔多$1,000都試過。哇！使成$1,000去到防鼠，但系鼠患问题睇嚟就系依然都冇改善。佢哋怀疑老鼠不停咁喺呢个单位开枝散叶，百子千孙啊！不过单位嘅门口都好多老鼠屎啦，越嚟越多啦，同埋都发出啲臭味咯。即系见到有老鼠喺呢一个单位度躝出嚟。窗口嗰度咁样，嗰阵有个唔知咪烂咗啦，嗰阵有个窗，跟住好臭嘅，好臭嘅单位，行过就好臭。個個鄰居都話呢一個單位傳出臭味，每一次行過都會喺窗口嗰度見到啲老鼠喺屋入面走嚟走去，睇到都毛管凍啊！呢個單位咧就係啲街坊話咧裏邊懷疑咧係養老鼠嘅單位，其實依家就咁喺個窗度都見到咧有成1、2、3隻老鼠條尾突咗出嚟，咁我依家試下俾啲聲佢哋就會即刻走，見唔見到？啲老鼠即刻走咗啦！裏邊咧就咁喺呢一個玻璃窗都有成3隻企咗喺度。頭先咁，我估佢屋企裏邊應該都有好多老鼠喺度。嗱，雖然我行味不嬲咧，都係天不怕地不怕噶，不過見到條老鼠味咁發出嚟咧，我真係好驚啊！一於就敲門訪問下住喺入面嘅人，亦即係老鼠們嘅米飯班主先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出嚟傾兩句啊？明明單位就開住燈嘅，但係住喺入面嘅人偏偏就唔開門，唔知係咪驚啲老鼠嬲嬲豬咧嚇？喺我哋敲完嘅冇幾耐，咁啱大廈保安亦都收到投訴上門拍門，同樣都係食白果。好彩皇天不負有心人，喺我哋臨走前竟然俾我哋撞到佢出門口啊！啲人成日話咧呢度好多老鼠啊，你間屋有冇老鼠啊？有少少啊，2-3隻半。見到都2-3隻，見唔到嘅咧。但係你由佢喺屋企行定係點樣咧？咪打下佢咯，有時趕走咯。即係封住佢啲出路啊。唔怪得知成竇老鼠困住曬喺屋企入面啦。但係你就由佢定係點樣咧？由即係由佢喺屋企自己繼續繁殖定係點樣啊？會唔係趕走佢咯？趕唔趕得走啊？唔走噶。唔走，咁你會唔會點樣處理？定係由佢咧繼續住咁咧，同你一齊？唔好俾佢入嚟咯。冇俾，但係佢住咗喺你屋企咯喎。咁你唔好，佢冇嘢飲，佢渴死噶嘛。有冇啲死老鼠喺屋企啊？發現？冇死咗。屋企完全冇做防鼠同埋滅鼠措施，啲老鼠喺度好食好住，梗係越養越大隻，仲唔驚人添？啲街坊咧隔離左右話咧喺你屋企有啲老鼠躝出嚟喎。係咩？係。我要有。有嘢做要出行。係自己有冇養老鼠嘅習慣啊？冇冇，因為養老鼠啊。係咪啊？但係會唔會即係你有啲街坊話係懷疑係你喺屋企養咗老鼠，所以走曬啲老鼠出嚟咁樣？咁你會唔會想澄清翻啊？俾食物俾啲老鼠咧？點會養老鼠嘅啫？但係你會唔會考慮去即係整死屋企裏邊啲老鼠咧？究竟佢都是鼠患的受害者之一，定是他屋企就是鼠患的源头呢？我们都不得而知的。但有一样东西很肯定的，就是最困扰的一定是住在周围的邻居，防不胜防之余亦都投诉无门。没有见过有人灭鼠的，我唔明應該，但佢哋話有嘅，即係打電話俾房屋署，佢話做下有，地下有，上邊有做緊，即係會有做過嘅，但係我唔見佢哋有做過咯。前後去咗最少3次啦，叫做親身去到個辦事處見主任啦。咁我就覺得主任個反應同埋嗰個處理咧係慢嘅。就住事件，我哋去信向房署查询，佢哋话9月下旬接获个案后，去过单位视察，期间并冇发现鼠踪。佢哋又指，一般房署系负责公众地方，例如走廊嘅清洁工作，单位内则由租户负责。不过现时喺走廊同埋垃圾房已经放置老鼠笼、老鼠药，涉事单位外面亦都放咗老鼠胶。如果情况转差，必要嘅时候对户主会进行扣分。
鼠患问题除了威胁公共卫生之外，还有机会传播致命疾病，住在这里的居民都是只有一个心愿，希望首先他清洁了这间屋先啦，咁之后可能看看会不会成栋楼起码大清洁一次啦。冬天就到了，很多女仔咧都會即刻頸巾啊，即刻冷衫，我都不例外噶。而在美國有一個藝術家咧，喺呢二十年裏面啊，每逢去到一個地方旅行之前咧，都會參照翻當地嘅風景咧，去整翻相同圖案嘅冷衫嚟到影相打卡噶。網民都話俾 like 啊！哇，真係織得幾靚嘅喎！話時話幸美啊，你都織得好犀利嘅喎，但係你係咪咁多年都係織俾同一個人咧？我織俾屋企人啦，織俾我朋友啦，織俾我只狗，你都得噶，不過你嗰條留翻俾你老婆織啦。我係咁要問一下啫，唔使起曬槓嘅。好啦，今日照相差唔多。拜拜。拜拜。